今日嚟到屯馬線石門站 D 出口，行出嚟見到路牌啊，安寧街又啱噶啦。我哋向左轉，向左邊直行，大概10零分鐘就會到達今日嘅目的地。我哋今日嘅目的地咧係已經停咗好耐嘅綠色殯葬紀念花園系列。之前我拍咗8集，而第9集所以唔拍啊，因為嗰度係南丫島啊，而當地居民咧係唔歡迎外來人士參觀，所以咧聽聞話路途上係絕對冇呢個指示牌嘅，係好難揾，所以就冇拍到。而今次確實地點係啊，係冇一個確實地點啊，所以今次咧嚟到呢個拍呢個第9集咧，其實本來應該第10集。第9集就係石門綠色殯葬花園。我行到呢個位置咧，向住呢個啡色嘅大廈就向前。見到有斑馬線就過，見唔到就梗係唔過啦。紅燈啊唔好衝喎，千祈唔好衝喎。過咗馬路轉左。嚟到呢個位置啊，右手邊係國一位康體游泳大樓，好懷疑入邊有泳池咩？應該係屬於呢間小學，中小學。唔通入邊真係有個私人泳池？哦，呢個係香港浸會大學附屬學校黃錦輝中小學。咁我哋就繼續行。嚟到呢個位置就過馬路，過咗馬路之後，喺呢個入口就已經見到有個石門靈灰安置所及紀念花園嘅牌啦，好清晰咁樣。不過唯一稍險嘅就係佢冇箭嘴喎。唔知定會唔會行呢邊咧？梗係唔會啦，我哋直入啦。咦？好似又入咗結界咁啊！入咗結界啊！靈灰閣嘅辦公時間係早上8點30分至下午6點正。喺呢個時間之外，你入到去嘅人身安全係冇人負責。啊，果然係有啲 feel 喺度，有啲。我睇下指示牌先。靈灰安置所大樓紀念花園接待處。
現場環境係幾靚嘅，不過嚟到咧，你又發覺好臭啊！當然你唔好諗歪咗啦，臭嘅原因係呢度好多垃圾車經過，唔知點解喎，所以入到嚟已經覺得好臭喎。如果唔係咁臭咧，佢就幾正嘅。呢度跑步都唔錯啊，左邊跑上去，右邊跑翻落嚟，係嘛？哇，仲係好臭啊！呢個點解嘅真係？因為向前行係靈灰安置所同埋紀念花園，我哋就唔行去住，一陣間先。我哋轉咗有個洗手間，有指示牌。呢度係廁所啦，呢度上去係紀念花園。好清楚，好清晰。靈灰安置所大樓喺後邊，紀念花園喺前邊。呢度好怪，沿途有幾個啲咁嘅休憩處，行出去望一望出邊，哦，原來咁臭，原因係因為對面係一個垃圾處理廠嚟嘅，你睇下，哇，冚唪唥垃圾車，睇下，清理咗之後又出嚟啦，怪唔知呢條路咁臭啦。得閒要揾區議員先，唔得噶喎，咁鬼臭。到某時某月某日，我百年歸老擺喺度嘅話，用乜嘢我啲朋友啊、親戚啊，全部都唔嚟探我啊！因為你呢條路太臭，太臭啦，有啲小花。上到嚟上邊咧比較開揚啦，行到嚟呢度啦，我哋講嘢咧就比較莊重少少，唔好再講笑啦。因為呢啲路咧，通常咧，沿住呢個路咧，側邊咧就係撒骨灰嘅。正常咧，嗰啲石春咧已經係有啲骨灰嘅，但係因為呢個可能太新啦，已經即係唔係話咁多人用啊。因為呢個係最新嘅一個，係好似話9月中先落成嘅。係咯，9月26號落成有幾耐啊？所以就比較。即係唔會有骨灰喺度咯，就冇咁恐怖咯。通常係就沿住啲路咁樣慢慢灑，細粒嗰啲人咧灑到呢度就冇噶啦。我咁大份梗係灑埋呢邊啦。係啊，幾好啊！慢慢審，最好同我審到盡頭。咁我就可以喺呢度，即係依附喺度，咁我就舒服啲、開心啲。因為你知啦，我中意周圍行啊嘛，我
我唔中意棍熱。哇！你話一嚟到呢個三叉位，嘣用晒，咁我呢邊點搞咧？唉，真係啊！慢慢，都唔錯嘅。背脊係山，前面俾人阻住嘅海。但係好處就係近咯。係啊，咁啊，同埋啲石都幾好啊！不規則而有規則。你睇呢啲全部相似啊！一個細細嘅。哦，睇下先啊！呢度有一個荷花池啊！由於呢度係無煙嘅靈灰所，換言之呢度係唔可以裝香，亦都唔可以化寶嘅。咁所以可能就有啲設備咧，去俾你聊表對呢個先人嘅心意。每人喺度放一條魚就過癮啦。嗱，呢個位置咧就係上名嘅，係啊，可以擺，可唔可以擺到相我就唔知啊，應該又起碼有個名。你如果要我可以訂嘅，我就訂呢個位啦，梗係170高170，即是話叫我啲子孫高條170，容易記啊嘛。哦，呢個叫永愛園，乜呢度有遊戲嘅？係咪遊戲嚟㗎？唔係，都係俾你聊表心意嘅。哦，我以為嗰啲一經過就笛響嗰啲添，我以為啫。呢個都係俾你聊表對逝去人士嘅心意。啊，呢度設計幾新穎。永安園就呢個係咩嚟嘅咧？應該係上位又唔可以裝香，呢度整做咩啊？擺花。我仲以為背脊按摩添，嗰啲乜嘢石啊？我唔記得咩石。嗱，紀念班就咁大啦，其實真係可以接受喎。都可以嘅，上到嚟都。有指示寫明散放呢個骨灰草地，請勿踐踏咗。因為你而家踩咗個草地上咧，就可能會踩到一啲先人，對先人係絕對唔尊重。永愛園係一啲小朋友嘅，所以而家講傷感啦，呢邊仲傷感過大人嗰邊。好啦，我哋離開呢個花園，再參觀下其他嘅設施。呢個應該係養草區，即係種花啊、種草啊，然之後移植過去。離遠望嘅景就係咁樣啦，唔係好大。
哦，呢度真係本來唔俾人行嘅，暫時未開放。不過佢冧咗，我哋行咗啫。睇下先。嗱，呢度有一排竹樹啦，如果真係到我走嘅時候，都起碼上個頂啦。呢個路牌寫明咧，石門靈灰安置所及紀念花園。哦，再行上去就差唔多噶啦。行呢啲地方冇所謂悲觀還是係樂觀，始終係人生必經之路。再生唔好俾一啲親人造成負累。死後亦都唔會造成佢哋嘅負擔。就係最好嘅啦。呢度我都幾中意。如果我揀定呢度嘅話，我遲啲我會喺呢度拍一條片，係作為我日後走之後嘅最後一條片。當大家睇到嗰條片嘅時候，就會知道我已經長居於此。已經有兩格喎，兩層喎。幾好啊，環境都唔錯。不過一切尚在建設之中。大概有4萬個龕位。4萬個啊！哇，多過政府大球場，不過就少過呢個啟德。哦，呢啲房一排排，咩房？樓上暫時未開放啊！嗱，呢度好清楚寫咗 number。我全部仲係整緊嘅，佢整咗個架咧，有晒 number 成，呢度擺骨灰龕，出邊擺張相 ，OK 啊，幾好啊，幾舒服啊，幾通風啊呢度。揾 number 又容易揾，好清楚啊！係啊，唔係呢度唔可以燃點啊，係成個園區都唔想燃點啊！呢度有分咗 A、B、C 3座，有地下同樓上。不過沿途又爭緊個飲水機啊！
翻去左右，呢邊係 B 嘅，呢邊係 B， 呢邊係 C。前面係 A 啊，咁如果入座嘅話，係咪 A 先咧？係咪安置咗 A 嘅先咧？咦，好似已經有啲係入座咗嘅喎，已經啊，有好多入座咗啊！我哋唔係啊，有啲鮮花抽到，因為入座咗，我哋又唔方便咁近距離影，即係始終都要尊重啲先人，近距離影就唔係咁好咯。空置又唔同，不過就疏疏落落。好啦，今日條片到此為止啊！乾炒牛河炒幾靚仔啊！有啲少少窿邊，有洋葱，有韭黃，有韭菜，有啲芝麻，牛肉都有好多片。其實呢啲洋葱有少少窿邊嘅，未食都知道可以接受。肉絲炒麵。份量正常，有韭黃啦，有銀芽啦，有啲紅蘿蔔絲啦，肉絲啦，肉絲都幾粗。你試下味道如何先？